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令狐津啊，大師哥啊，多謝大家嚟我呢個頻道啦。但係喺我呢個頻道裏面，你知唔知要做啲咩噶？你哋 like 咗未啊？你哋 comment 咗未啊？你哋訂閱咗未啊？你哋介紹咗俾你身邊唔識嘅人未啊？識嘅人唔使講啦，更加應該要啦，係咪？未嘅話，你哋好快啲做啦。如果唔係，快啲離開啊！俾我知道，我真係會打鑊你哋啊！我呢個頻道好簡單嘅啫，只係會介紹一啲個股裏面嘅支持位啊、阻力位啊，我最多都係夾雜一啲唔同級別裏面嘅 MACD 啊、RSI 啊、啲線啊、柱啊、諸如此類嗰啲嘢啊，炒埋一碟啊、攬埋一住啊嗰啲咁樣啦。最後就會加插一個大家最期待嘅 simulation 啦，我就會去模擬一下個股價，如果去到我講嘅位嘅時候，無論係阻力位、支持位，佢會有咩變化啦 ，MACD 會係點啦，去俾大家一個參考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個股票係升係跌，記得唔好跳片睇啊！我知你哋成日都跳片睇噶。好啦，幫阿 Henry 望下隻老普黃金先，我知冇睇過老普黃金到6181啦，第一次睇啊，743蚊啊，升咗15個半啊，2.13%，成交12蚊啊。呢隻嘢都勁啊！嗱都係啦，而家做咗一筆落嚟之後上緊去㗎。呢度有個中樞，最近有個中樞啦。中樞頂就大約應該係800蚊左右啦。我哋一陣間再 detail 少少睇。呢度見得到個 MACD 有少少縮翻上去啦。睇下一陣間我哋仔細睇嗰陣時，再睇下佢個走勢係點先。周線周線都係啦，冇乜特別嘅。你見得到佢都做咗個頂分型㗎啦。而家個問題就係究竟佢會唔會落去嘅啫？因為點解咧？佢落到去呢個次級別嘅中樞底，即係日線啊，呢一個中樞啊個底部之後咧，好似有少少支持啊。去到附近嘅時候就彈咗上嚟啦，做咗粒類似十字星嘅物體。MACD 線柱都向下走緊。就呢度月線，就都係啦，一粒十字星啊。呢度如果咁睇下，都係一粒十字星嚟啊。暫時都係啦，因為比較新啊，唔夠 K 數。但係佢 MACD 都上緊去㗎，夠力㗎。好啦，望下啲細級別先，睇下大約即時嘅走勢係點先啊。細級別5分鐘啊 ，MACD 呢度靚仔啊，柱上咗去，跟住之後水底想做金叉。15分鐘都係啦，縮緊柱上緊去啊。呢個 OK，15分鐘同5分鐘都 OK 啊。好啦，30分鐘可以仔細少少望啦。30分鐘我哋 detail 少少啊。呢度少少縮上去啦，唔係好明顯。呢個線係未收口㗎。做緊一筆落嚟㗎，30分鐘。俾條35天線壓住，呢度有條35天線。見唔見到？跟住下低呢度有個裂口，都係啦，兩筆做對比，暫時未完畢嘅，但係睇下呢一筆落到去會唔會有個反彈啦？因為而家你見得到有粒十字，有個下影線比較長啊，即係話跌到落去呢個裂口補一啲之後有個反彈啦，睇下會唔會呢個次級別裂口佢會有支持先。兩筆做對比上嘅話，上嘅力度增強緊啊，下跌力度呢個我哋要觀察下先。暫時如果呢度望，即使做個做幾個位做個參考咧，應該咁講，722.9有一個位啊，呢個250天線啊。呢度有一個位，再擺高少少有條35天線嗱，淨係用均線睇呢度都有兩個位啦，呢度都有個均線位啊。就大約745啊，745.3啊。睇下嗱，呢兩個位會唔會有機會喺呢啲位度走一走先咧？再高少少呢度757蚊都有個位，呢度啊。所以睇下啦，嗱，呢個中樞頂嚟㗎，757，呢個要留意啦，企得翻上去咁就 OK。我哋望住呢兩個先啦。但暫時30分鐘3個位個走向係咁樣，我哋望埋60分鐘。一陣間用日線做個總結嗰陣時再望望啦。呢度都係啦，做緊一筆落啊。都係喺個裂口5天線附近有個支持。但 MACD 冇力啊，呢個小心啲。呢度有個中樞頂啊，呢個中樞頂就大約722蚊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落到呢啲位啦？亦都係喺條35天線附近啊。60分鐘嘅情況同30分鐘差唔多，但係佢冇乜力啊。呢個要留心啲啦。30分鐘都縮緊上去。30分鐘好似想回即係 I mean 有少少想轉向啊，即係轉即係見點講好咧？想彈啊，少少啫，唔明顯啊。翻到嚟要再觀察啦，睇下會唔會呢度，因為兩支 K。即係如果放大啲同大家講啊，兩支 K 啊掂一掂同一個位置都有反應嘅話，就睇下過唔過到條35天線啦。過到嘅話就應該有機會會反彈，即係呢個位啊，見唔見啊？睇下呢條線會唔會升得穿啦？我哋好啦，anyway，我哋用日線做翻個總結先。就呢度就 MACD 你見得到柱就上緊去，線就準備金叉。呢度做翻一筆上去㗎。兩筆做對比未完嘅，所以比較唔到。兩筆下跌咧，就下跌力度都係相若，其實好相若嘅。你見到個走勢都比較急㗎，跌落嚟呢一筆都比較急。所以個情況就你會見得到呢一個類似一個 W 咁樣啦。但係小心啲，如果唔用前輪講啊，頭肩頂啊，
呢度啊，呢個膊頭啊，左邊個膊頭睇下會唔會企得過得到啦？即係呢一個中樞頂部798蚊呢個位啦。咁啊呢個 VIP 位嚟㗎。嗱，企得翻過得到先有用啊，過唔到嘅話呢度就頭肩頂啊，你哋傳統講嘅頭肩頂啊就喺呢度啦。咁啊嗱，過得到就望高位啦，881蚊呢啲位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再高啲咯。咁就下方少少，咁啊都有啲中樞位啊。嗱，現價附近呢度有個次級別中樞，咁啊可以我嚟做個參考啦，亦都係企得穩嘅，即係禮拜五嗰一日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掂一掂啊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就呢個中樞頂部啊，等我睇下先，中樞頂呢度725蚊。咁呢個中樞頂，咁啊再落望一望先，咁啊睇下有冇位先。嗱，呢度都有個中樞，但係太近啦，我唔擺啦。咁我會擺近擺低少少先，我擺個大級別啦，即係呢個日線嗰個中樞底616個半啊。好啦，嗱，我諗應該都喺呢啲 range 嗰度走噶啦，如冇意外嘅話，咁啊我覺得都睇下會唔會攞一落嘅話725蚊睇下企唔企得穩啦，企唔穩嘅話睇下616蚊呢啲位會唔會有機會落到咁低啦。咁就嗱情況就咁啦，我哋望埋個籌碼區先。嗱，見到啊，全部主力嘅籌碼都喺下低啦，平到阿媽都唔認得啦。上邊唔多，蟹貨亦都唔多，但係都好多人喺600零蚊呢啲位操作佢啊。咁所以呢個都要留意住先。好啦，我哋望埋嗰個主力圖先。嗱，主力開始有少少收啊，小心啲啊。主力有少少收，蟹貨有少少走出嚟啊。咁啊，望埋個蛇仔明都企翻穩啦，企翻725蚊8附近，咁就暫時企咗上邊 ，OK 嘅。咁啊，我哋望埋蛇仔明望咗，我哋望埋 RSI 先。嗱 ，RSI 啊46.47。咁啊，未去到強勢，咁啊，即係50樓上，唔好講強勢啦，50樓上比較強啦，應該咁講。咁啊，暫時都叫做喺50中位數下，中位線下低啊。咁啊，即係偏弱啦，我哋叫。好啦，我哋望埋禮拜五佢個走勢先啦，睇下全日個走勢係點啊。藍色線係恒指啊，白色線係佢自己啊。咁你見得到佢都叫做開段嘅時候啊，成交量大㗎，同埋跑贏大市㗎。一路喺條均線上邊走，咁就大約應該去到下半晝時段啦。呢度出咗個底背之後，咁啊你見到一路都係貼住條均線啊。去到下晝大約我諗點半鐘左右，突然間急轉直下，咁啊跟住之後就俾條均線壓住，追翻近恒指呢個升勢啊。嗱，走法啦，開頭背馳咗，跟住之後跟翻，咁啊留一段時間貼近恒指嗰個走勢，嗰個走勢先添。咁啊臨尾去到尾就叫做彈翻上少少啦。咁你見得到個成交就係頭段啦，叫做11點半呢啲位啦。開始放陽嘅啫，後邊都有一段時間有一陣大貨沽佢落嚟㗎呢一度，咁所以呢個大家睇住嗱臨尾啊，個 MACD 嗰支柱啊縮咗上去㗎。咁好啦，我哋望埋嗰個成交量係點樣先啦。我哋用10萬股，話10萬股唔得啦，太大啦10萬股，我哋用1萬啦。我哋用1萬睇下提示啊，嗱3% 啦，多過1萬股嘅買賣啊，就3%，細手買賣就97%咁肯定啦。5000咧，我哋望下細啲先。嗱5000好啲，哇5000都多喎，其實1000咧，睇下先啊。嗱，如果1000計啊，多過1000股咁就41%，少過1000股就58%，咁就嗱呢度我哋睇下個成交分佈啦。咁啊9點，哇全部都朝早，哇你見到呢度差唔多 top 10啊，全部都係朝頭早嚟，9點零10點鐘啊，呢一陣啊掃晒啦冇啦，跟住751、759、760蚊一路掃上去，掃到咁上下就放陽啦，咁啊都係2萬零股嘅成交量。咁你望下呢度770蚊5毫子呢個位啊比較大啊，跟住之後就767個半呢啲位，跟住再落就751，咁啊個分佈俾大家做個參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埋個 simulation 先，咁就都係啦，呼籲下先，大家記得啦 ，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訂閱大師哥頻道啦，大師哥爭幾十人㗎咋，大家加油啊，1萬啊1萬啊，咁好啦，呢度我哋望一望先，咁就禮拜五啊743蚊啊邊度啊？哎呀我唔記得俾位啊，等陣先啊，哎呀大師哥原來唔記得俾位啊，俾翻位先。傻撚咗，咁呢度嗱企穩呢個位，睇下有冇機會上翻去呢兩個高位啦，881蚊同埋798蚊呢啲位啦。好啦，嗱 simulation 繼續，咁就冇事發生。好 simulation 我哋望一望先，咁就嗱如果禮拜五先講埋先係743蚊啊，1號位樓上 2.13%， 成交多咗 6.3% 啊，最高775蚊啊，2號位樓下，最低736蚊，1號位樓上。咁嗱禮拜一翻到嚟，如果上嘅話嗱都係啦，一不延續就要升穿775蚊。呢個位先可以一筆延續上去，咁啊嗱唔穿725蚊問題唔大嘅，咁就個 RSI 就望一望先，又係啦撳漏咗呢度啦，嗱都係啦，如果升穿咗呢個775蚊，做翻一筆延續向上 ，MACD 線柱會縮得比較多啲。
咁嗱好啦，如果調翻轉唔係啦，無力向下要跌啦，咁點咧？咁嗱都係啦，唔好跌穿咗蛇仔命或者補咗裂口嘅話咧，咁啊 MACD 線柱就會成件事扭轉晒啦。咁所以嗱，老鋪黃金我自己覺得企穩725蚊呢個位啊比較緊要啲啊。咁啊同埋蛇仔命嘅位置左右，呢個係次級別中樞，睇下可唔可以挑戰呢個中樞頂。如果挑戰唔到，記唔記得我講頭肩頂啊？大家要小心啲啊。好啦，咁啊今日老鋪黃金6181，自己睇位做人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